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嘢啊，我攞一攞先啊，大家等我一陣。呢個係咩來歷？咩名堂？慈禧太后生日特別幣，幾多年歷史啊？1900幾年出，而家2026年，足足啊8幾年歷史啊，係8幾年歷史啊！呢個幣呢，平時唔單止係保我平安啊，有陣時啊，我去公廁去廁所嘅時候呢，我唔記得帶 Tempo 呢，我都係用佢嚟抿屎啊！佢唔單止啊，保我一世平安啊！呢個幣啊，唔係跟足我呢一世嘅，由我上一世跟到我而家噶啦，其實係喺我無數次冇紙巾嘅時候，佢都係幫我清潔我嘅大便，清潔我嘅屎忽，將我屎忽上邊嘅所有屎咧，全部抿晒落嚟。咁所以大家唔好睇小呢個幣啊！呢個幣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緊要，所以曾經有一位高人啊，同我出好高價錢啊，我都唔捨得賣啊，因為我對佢真係好有感情。有陣時啊，我去完廁所我都唔捨得洗啊，特登漚佢幾日啊，我先攞紙巾抹兩抹，就大家睇下係咪好啡啲漬，即係質根呢啲啊。即係講真啦，天地豆50幾年歷史，夠我呢個幣犀利，唔淨止保平安喎，仲可以攞嚟抿屎喎。咁啊，學佢話齋啦，做人頂天立地，冇做過虧心事，呢個幣永遠保我一世平安嘅。算啦，我都係扮唔似佢。我覺得呢個傻仔咧講啲嘢咧，我完全扮唔到，我真係有少少頂唔順。我諗下次真係咧要搵啲紙筆咧抄低啲台詞咧，先跟住嚟講先可以講到。freestyle 咧真係好難創作佢嗰啲名句。咁講到嚟呢度先啦，唉，悶悶地，求其拍條片啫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